OK，我哋依家嚟到我哋華發商都上邊嘅住宅啦，呢度咧係41平方嘅，租金2100蚊可以短租㗎嚇。嗱，見到啦，呢啲係以前開發商一個交付嘅標準嚟嘅，包括我哋嘅衣櫃咧都係已經做好晒啦，都係定製嚟嘅嚇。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嗱，房間咧就係呢度啊，大家可以見到下1.5米嘅床，嗱都係睇我哋嘅一個園林小區啊，細咧係細咗少少嘅，但係咧畢竟喺市區呢邊2100可以短租啊，係比較少有嘅啊，又係市中心呢度啊。嗱呢邊咧就係我一個冰箱嘅位置同埋嘅廚房，咁廁所係呢邊啊。但係洗衣機都係放喺呢度嘅啊，洗衣機同埋呢個熱水爐都喺呢度嘅啊。廚房啊、沖涼房都喺呢度啊。呢個咧就係41平方啊，租金2100蚊嘅啊。咁如果想要大啲嘅啊，要大小區嘅，我哋都有啊，2房、3房、4房、5房啊，睇河景唔睇景都有啊。如果想了解更加多嘅，可以WhatsApp 我或者係電話。呢度咧就係1房嘅，接下來咧就帶大家睇睇一個複式嘅更加大嘅71平方啊！大家好，我係貝殼找房上市公司嘅阿成啊！今日咧嚟到我哋華發商都樓上香洲市區呢邊嘅國企單位嗱，依家咧係一個71平方嘅單邊位嚟㗎，租金咧係3200蚊啊！一般咧係大陸呢邊租樓咧，基本上都係1年起租嘅。如果各位想短租咧，都係 WhatsApp 我同業主呢邊再傾一傾啊。我哋貝殼咧就好多房源嘅啊，特別係呢啲市區入邊啊，一房嘅係41平方，租金咧係2000蚊嘅。呢套咧係71複式一房啊，呢種咧好適合嗰啲小情侶或者係小夫妻，樓上咧係帶浴缸嘅啊，呢個咧就租金係3200蚊嘅。首先咧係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啦，大概都有10個平方嘅，咁你可以放啲雜物啊，或者係自己私人嘢擺喺度都冇問題嘅。呢套樓咧係一個家私齊全嘅僅需咧拎啲個人嘅物品咧就可以噶啦啊！而且咧我哋樓下咧係華發商都食飯、行街、睇戲、KTV 呢啲都係一站式，落個樓僅需步行2分鐘嘅。然之後咧對面就係我哋嗰個創意園入邊都係南屏最大啲街市，入邊有大排檔小食店都好多嘅，仲有嗰個油站同埋充電樁都係我哋樓下嘅哪怕你翻香港掉個頭入個油再翻去，而且喺度揸車去到廣州大橋咧都係15分鐘㗎，非常方便。如果係想去到我哋珠海市入邊，即係最大嘅夜市叫下灣下灣嗰邊嘅，喺度揸車都係15分鐘非常之方便。再講翻到我呢個單位啦，呢個洗衣機咧已經係配好啦包括呢個熱水爐咧都係已經齊晒㗎啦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同客廳嘅位置嚟嘅呢啲咧都係我哋以前開發商交樓嘅時候一個標準嚟㗎都可以放好多嘢。跟住我哋嘅冰箱啦，同埋嗰個微波爐咧都係有嘅呢個係餐台而且我哋咧係做咗一個投影儀一個電視嚟㗎包括呢個中央嘅冷氣機我哋喺餐廳嗰度咧睇出去就係我哋一個小區園林非常之靚仔個景觀而且係冇乜遮擋㗎嗰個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啦，非常之近嘅。而且喺大陸租房咧係咁樣喺大陸租房咧係押金2個月，租金1個月押2付1我哋叫做押2付1嘅所以再加埋我哋嘅中介費大嘅費用就係咁樣好似水電費呢啲肯定係物業費自己用自己交嘅大陸租房就係咁樣嘅。樓上咧就係我哋個休息間啦，僅需咧拎啲嘢個人嘅物品就 OK 噶啦呢個係1.8米乘以2米嘅牆跟住喺呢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景觀非常之靚嘅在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浴缸同埋廁所嘅，仲有呢個咧係我哋
係我哋嘅衣櫃啊，衣櫃嚟嘅，都係已經全部做好噶啦啊，非常之方便嘅。所以咧如果各位朋友想喺南灣呢邊生活一段時間嘅，可以過嚟呢度啊，先租住一段時間先啊。如果覺得呢邊比較合適嘅咧，啊，你再考慮要唔要喺呢邊買樓啊。我咧就係貝殼找房上市公司嘅，係揸牌嘅，入邊咧都好多資源啊，咩租樓啊、二手樓啊，二手咧依家喺市區嚟講係性價比好高嘅啊，所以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電話俾我都冇問題嘅。今期嘅節目咧就講到呢度嗱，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